大家Sora 2咧火熱到不得了啊！咁啊，全個世界都喺度講緊，每次 ChatGPT 咧一出手都秒殺咗一個行業。呢段時間咧都玩得不亦樂乎啊，上晒癮咁。大家睇下係佢有幾火爆先。花火綺麗だね。でも僕たちは少しずつ離れていく。Ready when you are. 3, 2, 1, go! 呢啲係好真實嘅，咁啊亦都有卡通。佢最大唔同嘅地方呢，只需要經過傾偈，講你嘅需要，甚至乎係做埋你個樣，一站過，有晒配音。之前要做嘅呢都可以做到，不過時間就長好多，或者係個成本高好多。而家係免費任玩啊！到最尾我會話俾大家知個邀請碼係乜嘢，同埋點樣可以喺香港區呢嗰度玩到。嚟緊10月8號，我哋一個 AI5一人公司嘅講座，會同大家講點樣快速創造同埋變現，向住 AI 工程師呢個方向進發。唔係淨係學 AI 咁簡單，係會有5招話俾大家知乜嘢係 AI agent。第一招會話俾大家知乜嘢係一人公司，幫你打通任督二脈。第二招就係行銷同埋內容創作，內容為王。第三招就係 AI 成交同埋自動跟進、自動回覆。第四招就係 AI 自動化工作流。AI 員工幫你做嘢。第5招就係 AI 寫 program， 你都會識寫 program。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詳細資料喺我哋個 channel 嘅 post 入邊就會見到啦。咁佢仲有咩玩法呢？睇下啦。咁我揾咗一個主角，標汁前面準備俾我玩慘佢，鎖定咗投彈啦，校電雞地冇咗，翻去。佢講嘅好似係廣東話，臨尾佢話雞地冇咗，廣東話係爭啲嘅。但係佢英文同埋普通話咧就靚仔嘅，咁但係最緊要咧呢度我一間會話俾大家知個提示詞係乜嘢，點樣做，呢個係簡易到不得了啊！同埋而家係無限玩，唔好過嚟啊！鱷魚同埋獅子都喺度，有架直升機，快啲！好彩趕得切，佢哋話送我上太空先安全。起飛啦！咦？點解有隻獅子跟上嚟啊？呢條片好真實，同埋係只需要俾到個劇本，甚至乎咧講就得噶啦，講得清楚啲佢就做到。佢好似漆黑中嘅螢火蟲一樣咁鮮明咁出眾，猶豫嘅眼神，唏噓嘅虛根，神乎其技嘅刀法，加埋杯 Dry Martini，已經徹底咁將佢出賣。呢個係周星馳嘅一段對白，但係佢講嘅廣東話要靠估啊！但我相信喺未來呢，當呢一樣嘢都處理埋嘅話，就不得了啊！你睇佢嗰個鏡頭啊，嗰個分鏡啊，真實度啊，都好犀利。咁多位朋友今晚嚟到 AI Funny Limited， 相信人同 AI 可以一齊進化，而唔係互相取代。今日喺5萬人面前，我哋打開心一夜，都係廣東話啦，但係個成個畫面咧都靚仔。I'll be back。英文就相當理想啊，同埋呢一個係模擬未來戰士嗰個場景。I'm in the middle of this ancient temple. It feels just like an Indiana Jones set. The air is heavy, and every stone could be a trap. The idol's right up there, gleaming in the torchlight. Okay. 呢啲又係模擬場景啦 ，Indiana Jones。樽可口可樂，清爽，一口就夠爽。到百呢個大家一陣俾你睇多次，佢係代言啊！代言會係點樣嘅咧？噏幾句説話。樽可口可樂，清爽，一口就夠爽。到百事轉個位，玩味感十足。麥當勞熱辣辣嘅薯條，配笑容最豔。肯德基脆雞，單單多姿。除咗嗰個配音咧，廣東話咧都唔可以叫做靚啊，直情係靠估啊！哇！呢度好靚啊，成個童話世界咁，海風好舒服喎。雪山真係令人精神晒，呢個沙漠好壯觀，景一流。最後一站去溫宵夜啦。呢個係個樣啦，同埋我哋叫採樣啦，同埋採咗你把聲，都係講緊可能1分鐘裏邊可以做好嘅。我去咗邊度啊？火泉咁多冰，哇！見嚟啦，要揾地方掩護先。火少連環船真係赤壁。佢嘅廣東話學都學唔嚟啊！呢個不得了，因為我俾咗 AI Bunny 佢，跟住同佢講喺個公路上面飛馳啊咁樣，咁佢自己配埋音，同埋有個音效。如果要自己人手組裝呢，都需要啲時間，但係呢度係嘭一聲就出咗嚟。各位朋友，5萬人今日同我一齊喺度，唔係偶然嘅，我哋都經過過失敗、迷惘，但係你睇下，我哋仍然喺度燒。
呢個冇咗個尾。而家未係好好完善啦，但係呢個係一個新嘅里程碑嚟嘅。遲啲我相信佢會長啲，精細度高啲，嗰個鏡頭控制會好啲，嗰個聲音又係會優化啲。各位朋友，5萬人的能量真的很震撼，對不對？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怎麼讓你的每一次起跑都比昨天更快。記住3個字：專注、勇氣、行動，做得到嗎？普通話就靚仔啦，直情冇乜大瑕疵添。就係我哋嘅招牌辣椒獅子，厚肉多汁，出面200蚊一盒，今晚直播價2盒只要98，包順豐送到屋企。哇，好香啊！我要佢呢個係直播，佢模擬到啊！我相信佢做咗好充足嘅訓練嘅。咁啊，不過佢話900蚊一盒咁樣，咁啊未出得街啦。不過呢個又係有呢個資料庫，估佢唔到。Okay, picture this. I'm deep inside the ruins of Indiana Jones, creeping toward the treasure. Torches are hissing, the air's thick, and every step could mean a trap. I spot the idol, make a dash, bam! Pressure plate. A boulder the size of a bus starts chasing me down the corridor. 英文冇問題，我哋只需要個提示詞咧描述得好啲，我相信佢個畫面啊同埋音效啊、背景音樂啊已經冇乜特別大嘅問題啊，暫時啊。風起的時候我就往前衝，剎那之間世界只剩紅龍，手握方向盤，耳邊是狂風，太陽在鏡片裡變成一條火龍，直到拉滿油門踩到底，彎道甩尾像跳舞。之前係喺嗰個音樂度，我哋譬如有 Suno 啦、作曲啊咁樣，雖然佢而家係自己作，但係佢已經係可以唱到音樂配到，即係加埋個音效啊咁樣，直情靚仔。大家都見到有啲瑕疵啦，係咪？但我就叫佢模仿 Bruce Lee， 即係打功夫咁樣，佢連啲嘻嘻哈哈咁樣，即係都有埋。大家好啊，中秋節快樂！今年靠 AI 開創財路，一齊賺大錢啦！記得食多啲月餅，又要保持憧憬。呢一條片咧都同大家講聲中秋節快樂，因為做嚟希望 share 俾大家。咁佢都似樣嘅，不過佢就係話大家一齊賺大錢，唔係賺大錢，咁就其實都相當市正。咁我哋點樣玩呢？香港區，我哋如果電腦同埋手機都得嘅，電腦可以用 Opera， 可以睇以下嘅連結，咁就佢入邊包咗 VPN 嘅啦已經。咁我哋又去 ChatGPT 啦，揾 Sora 2已經有啦，你揾到，咁就註冊一個帳號啦，唔使錢都得嘅，因為我而家呢個都冇付費嘅呢個帳號，入去 Sora， 咁但係需要驗證碼嘅。咁個驗證碼咧，大家描述欄嗰度就睇到啦。佢係稍為有啲慢。第一就 VPN 啦，第二就係因為多人用啊。而家係基本上可以無限咁樣做啊嘛，無限咁樣試。佢相當簡單嘅，你登入嘅時間，佢叫你輸入個驗證碼，跟住呢個咧就係其他人做嘅，佢會 share。佢有啲類似 TikTok 或者 IG， 你見有2000幾個 like 嘅，咁亦都有 comment 嘅。咁我相信呢個未來都係一個發展嚟嘅 ChatGPT。喺 social media 呢一個方向，咁你可以搜尋啦喺呢度，咁呢個就係個通知啦。咁下低呢度呢，就係你嗰個 account 啊。OK，咁呢度撈咗出嚟啦，速度可能會有少少慢嘅。咁譬如頭先呢一條，佢好似漆黑中嘅螢火蟲。咁我嘅提示詞呢一度呢，就係話俾你知，要跟住以下對白講出嚟啊，用廣東話。咁個主角呢，就係好似漆黑中嘅螢火蟲一樣咁鮮明咁出眾。佢憂鬱嘅眼神、唏噓嘅鬚根、神乎其技嘅刀法，加埋杯 Dry Martini 已經徹底咁將佢出埋，咁就出咗呢一條片。其實可以用啲對白啦，又或者係你自己諗到想講嘅嘢、想做出嚟嘅嘢，直情同佢講。咁譬如直播間，就係我哋嘅招牌辣椒獅子，厚肉多。咁主角做緊直播帶貨，賣緊辣椒、獅子同埋兔仔，啲觀眾反應好好。熱烈，一路購買一路俾錢，啲觀眾反應好好，好熱烈同埋一路俾錢購買咁，佢就似模似樣啦。譬如呢個係主角係5萬人嘅場地，喺度演講緊，個背景音樂好振奮，觀眾反應好熱烈。我哋公司係 AI Bunny， 佢就出咗呢一條片啦。呢度有啲慢嘅，咁正常嘅。譬如呢一條，個主角喺 Terminator 2入面有一個場景，揸住電單車，揸住一支雷明燈嘅槍，好似經典嘅場景入面。全程英文對白，最尾講 I'll be back。咁呢一條呢，基本上都無懈可擊，除咗即係嗰個解釋度啊，靚仔。咁呢一度大家其實相當簡單啊，冇乜咩特別。但係有一樣嘢留意嘅，就係呢個 cameo， 即係配角咁樣啦，即係中文叫。咁呢度就可以俾邊個睇啦？自己睇啦。
咁啊 proof 咗嘅人啦，共同嘅朋友啦，每一個人啦。咁呢個 gender 咧，你可以 set 做 he、him， 即係男定女。呢個係即係個性別啊！你話俾 ChatGPT 知，大概你呢個主角，我一陣會同大家講點樣可以將你自己 upload 上去嘅。咁我就同佢講係 cool 嘅 smart casual 咁就得啦。你可以詳細啲形容你自己俾佢知。好，搞掂。咁我哋係點樣做呢？咁我哋 upload 個頭像上去呢，要用手機嘅。點做？我哋呢首先就要 VPN 先，呢個我用嘅，我一路用開嘅啦，叫 cr-001.com。咁入咗去之後呢，你就可以註冊啦。用你嘅 Gmail 都得，咁啊呢一度好平嘅啫，佢一年都係講緊20幾蚊美金嘅啫。睇下你係咩機啦，咁我就喺手機度主要多啲嘅。咁點樣安裝呢？手機嗰度裝咗個 Shadow Rocket 啦，之後喺呢度，譬如 iPhone 嘅揀翻呢度，跟住二維碼，手機呢度咧左上角你會揾到個二維碼，跟住只需要掃咗佢咧就會下載成功。咁啊搞掂啦！咁你喺呢一度可以試下嗰個連通性嘅測試。如果你未連咧未有嘅，咁你呢度加喺呢一個全域路由呢度揀配置，跟住日本呢度你關咗佢啦，咁就冇啦。開翻佢呢，咁你可以喺下低呢度揀，睇下邊個快，而家都快嘅。咁我就揀日本咁樣，因為我自己測試呢就比較快啲。有啦，跟住我哋就仲要 download Sora。點 download 呢？軟件下載呢度，假設你係蘋果嘅入去，跟住呢度呢，你就可以去翻 Apple ID， 因為要美區先得嘅，咁佢就好啦。佢呢度有晒，呢度只需要登入帳號密碼，跟住入去下載呢度登入啦，跟住你就可以下載 Sora， 其他地區冇嘅，淨係得美國區先有。記得 Sora 跟住係 OpenAI， 記住嗰個簽名係 OpenAI， 例如呢個 Shadow Rocket 嘅，記得睇呢個係咪 OpenAI。OK， 咁 down 咗呢 Sora 就會出現咗啦。跟住入去都係一樣啦，輸入邀請碼啦，佢會係比較慢啲嘅。咁呢個畫面我哋唔好理佢先啦。跟住入去，你見到有個編輯出鏡角色，呢一度呢點落去。如果未拍嘅就右下角重新拍攝，你跟住佢嗰個流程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點樣做呢？手機，譬如你撳個加號，呢個第一個就係你嗰個頭像，跟住你就同佢講啦。而家喺電腦前邊做緊直播，我個主角。佢着住嫦娥嘅衫，食緊月餅。OK， 上載，搞掂。跟住又或者呢，你可以喺點一點，跟住呢度講話，喂，我 detect 到嗰個樣喎，咁啊可能會 reject 咁樣，但係你唔需要理會嘅 ，continue。跟住同佢講，上載圖係我嘅主角，佢係一邊食緊月餅，一邊飲緊紅酒，同大家喺度做緊直播。OK， 搞掂。跟住可以去草稿嗰度睇。你就會見到佢做緊啦。咁佢有啲瑕疵嘅，因為用咗圖呢，佢會出咗呢個封面圖。如果用個主角呢，就唔會啦。另外左上角見到4個邀請，大家喺呢度呢，就可以有個邀請碼啦。咁呢個邀請碼呢，我就會擺落描述欄，因為每個用戶呢都會有4個邀請碼。咁我會將我嘅就擺咗落去啦。如果大家有嘅，都不妨擺落去我哋呢個 video 下邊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相得益彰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接龍落去。因為可能未必用得晒嘅，用得晒嘅就唔需要擺啦。如果未用得晒嘅，可以放喺呢度。咁啊，大家互相去傳開去，因為暫時嚟講係免費嘅。希望即係大家都可以玩到呢樣嘢，亦都可以係大家即係呢個互相嘅福利啦。喺 Bunny 呢度 ，Bunny Cup 強勢推出，可以俾大家學到一人公司解鎖所有嘅技能，無限復課。連結喺下面就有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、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啊！下次見。